大家好，今日就為大家介紹我哋嘅新產品海康威視 High Vision M3LR。咁佢係一個純左右嘅行車記錄儀，即係唔理你以前平時裝過一啲咩品牌 iVoo 啊、ThinkWare 啊、叮叮拍啊，都可以直接加裝嘅。咁佢嘅主機構成係一個主屏幕。咁而呢個主屏幕係點樣可以固定到喺個儀表台呢？佢有個專用底座嘅。咁你可以我而家講一講關於安裝嘅。咁佢呢安裝嗰度係完全可以藏到暗線。咁而我哋左右鏡頭呢，我哋會用翻我哋嘅 DLR 鏡頭，都係無損嘅。咁呢個鏡頭係點樣擺上去個車身呢？其實好簡單，都係用 3M 膠去黐上去嘅。用 3M 膠去黐上去，咁條線呢，佢係一條扁形嘅線，咁形成呢，佢就可以構成就係可以喺個車嘅邊板嗰度，咁我哋呢度黐咗塊嗰啲雙面貼毛嘅喺呢度，入翻去車身，咁其實都係美觀嘅，就唔會話影響到車嘅設計。咁咧，佢最主要嘅大嘅功能咧，就係而家因為香港交通都比較複雜，咁佢都可能會對一啲有要求嘅客咧，咁佢可以令到你架車有翻360錄影。咁呢個係一個加裝上去嘅設備。咁佢鏡頭呢度咧，佢係用一個左右鏡頭。呢邊係左，呢邊係右，可以獨立去睇左或者右或者左右。咁呢，佢係一個 FPS 30格數嘅錄影狀態啦。咁而呢個 Mon 嘅安裝方式呢，係可以放喺度，或者我哋會幫你藏咗入去佢個櫃桶，即係可以放入櫃桶就唔露出嚟都得嘅。嗱，我哋再睇翻呢，其實個鏡頭係好闊嘅，可以睇到呢。我哋其實喺呢個位置，喺我哋而家呢個手呢個位置都可以影得好清楚嘅。咁佢大概鏡頭係去到90度角，咁非常之闊落嘅。咁樣至於個鏡頭嘅幅度呢，大概係可以去邊度呢？咁我哋其實喺呢度個車身喺呢度，即係喺呢個位置。我哋其實都可以已經係錄影到我哋嘅角度啦。其實我哋大家睇下個角度啦。而家係啦，睇下個角度啦，睇下個女仔呢個位置嘅，係嘛？個闊度係好闊嘅，即係我哋而家就算喺呢個位置都可以，而家都可以影到我哋個人。咁佢咁可以防到一啲開門撞到你，或者有特殊而家有啲交通情況，可能小路出大路或者人哋我哋喺大路，佢哋小路插出嚟嘅時候，去撞到我哋嘅側邊車身，可以去保護我哋多一個範疇咯。希望大家鍾意睇我嘅節目，多謝晒。